講講聖經，我哋用廣東話讀聖經，一齊思想同埋學習實踐神嘅話語。希望你喜歡聽，會訂閱同埋介紹俾多啲朋友啊！如果有乜嘢學習嘅話，隨時歡迎你留言分享啊！歌羅西書第2章，我哋開始讀歌羅西書嘅時候都講過啦。歌羅西書嘅重點就係基督啊！所以淨喺第1章呢，已經有成16次講到為基督啊、藉住基督啊，或者在基督裏啊咁樣。而第2章呢，就講到，當如果冇基督嘅時候會變成點呢？呢一章有好幾句嘅言辭呢，係形容冇基督嘅信仰係乜嘢啦。譬如佢話係花言巧語會迷惑人嘅，係空洞虛假嘅哲學會將人擄去嘅，係一啲故作謙虛，係敬拜天使，沉迷喺所見嘅幻象嘅，仲有話係墜落嘅思想，無故自高自大嘅，呢啲都係世俗嘅玄學，係經唔起實踐嘅考驗嘅。所以保羅呢就勸誡歌羅西嘅信徒要提防呢啲假嘅教導啊。咁雖然佢冇見過歌羅西同埋老底嘉嘅聖徒，但係保羅表白佢係盡心竭力咁為佢哋，要使佢哋得到愛心嘅鼓勵，可以有充足嘅信心，能夠認識基督嘅全備，就免得陷於異端嘅迷惑啦。睇見佢哋能夠循規蹈矩，堅定信主，保羅就心裏歡喜，亦都鼓勵佢哋要遵主而行，喺主裏邊生根建造，信心堅固，滿有感謝嘅心。你覺唔覺得而家呢個世代好複雜呢？我哋點樣喺呢個複雜嘅世代裏邊，仍然記住要遵主而行？呢個對你生活有乜嘢影響呢？保羅提醒啲信徒要小心異端玄學同埋虛理，免得受到人間嘅觀念同埋粗淺嘅教訓迷惑。一定要追求基督，因為神一切嘅豐盛都喺基督裏面，而佢哋就喺基督裏面可以得到豐盛啦。就好似我讀上1章咁樣話，基督就係我哋嘅寶藏啦。除咗基督以外，我哋仲去邊度揾寶藏呢？喺約翰福音第14章第6節，主耶穌話：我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果唔係藉住我，就冇人去到父嗰度啦。所以只有主耶穌嘅救恩，先至係我哋去到呢個寶藏嘅地圖啊！我哋可以有聖經嘅教導啦，有聖靈嘅引導啦，就可以帶我哋去到個寶藏。若果我哋係靠其他唔純正嘅信仰，就好似喺一個迷宮裏邊兜嚟兜去，轉嚟轉去都轉唔出嚟啊！如果係一啲民間嘅信仰，好似啲拜偶像啊，或者鬼神之說，都比我哋容易啲分辨到出嚟嘅。但係最怕而家嘅係，好多時候睇上嚟一啲聚會嘅地方，佢哋都好似攞住本聖經啊，而且仲好多人添。咁係咪真係一定純正嘅呢？你有冇試過去搵地方食嘢嘅時候，你睇下間餐廳，哇，咁多人排晒隊，一定好正啦。另外隔籬嗰間，拍晒烏蠅，冷清清，都冇人嘅，一定唔掂啊。咁你揀聚會地方係咪都係用咁嘅原則嘅呢？你記唔記得喺 COVID 最初嘅時候，喺南韓有一次大爆發，有成好似幾千人一齊中招。咁後嚟發現佢哋都係去一個聚會地方嘅，而傳說呢個聚會地方係一個異端。我就諗下，點解呢啲異端嘅地方有咁興旺咁多人嘅呢？點解咁多人中意聽呢啲異端邪說嘅呢？如果佢哋係偏離咗聖經真理，就未必得到真正嘅救恩，未必得到神嘅祝福。所以我哋相信基督真理嘅，
真係要好好努力啊，快脆啲努力去傳福音啊！咁我哋又點知我哋所信嘅係真理啊？我好相信主係願意聽禱告嘅，只要我哋肯去學，我哋幾時去聽聖經或者睇聖經之前，都向主好好嘅祈禱，聖靈就會用佢嘅鎖匙嚟到打開呢個知識嘅門，俾我哋更加越嚟越認識真理啦。喺保羅嘅時代，哥羅西教會就好似其他地方好多嘅教會一樣，有猶太教徒為咗傳統同埋禮儀嚟到起爭議。保羅就向佢哋指出，話聖徒已經喺基督裏邊受咗聖靈嘅割禮，係唔需要再受肉體嘅割禮，喺藉住受浸同基督同死同復活，靠住十字架嘅救贖，已經脫離咗律法嘅指控，係唔需要受到儀文禮節嘅捆綁，因為律法係基督嘅預表，喺基督裏邊已經得到成全啦。咁當然而家我哋唔會再講話要受割禮啦，但係你會唔會仲覺得有啲乜嘢嘅規條啊，有啲咩嘅行為啊，要做咗先至有資格上天堂呢？你認為信耶穌同呢啲守規條有咩唔同呢？保羅話，當時有啲人佢哋故作謙虛敬拜天使，沉迷喺一啲幻象裏邊，佢哋咁嘅異端會令佢哋失去神所預備嘅屬天獎賞，所以保羅勸誡佢哋要持定元首，直接敬拜獨一嘅真神，靠住基督互相聯絡就可以得到長進。你會唔會覺得神喺至高之上，而我哋咁卑微？咁中間一定梗係要靠啲嘢先至可以蒙神嘅憐恤呢？係咪要靠天使啊，或者其他嘅聖人呢？定抑話你可以直接去到神嗰度稱神為你嘅阿爸父親啊？跟住保羅提到禁欲主義嘅異端，佢話嗰啲克制情欲嘅律法規條對聖徒係毫無功效嘅。佢話我哋要靠嘅係與基督同死同活嘅新生命。你呢？你覺唔覺得禁欲主義係可以行得通啊？係可以使人稱義同埋改過咩？或者你有好強嘅自我控制能力，咁就做得到咩？或者譬如減肥啊，你會唔會望住一啲好中意食嘅嘢，然後就話俾自己聽，唔可以拎，唔可以嘗，唔可以摸咁嘅規條啊？定抑或你寧願向主禱告，求主改變你嘅胃口，連見到啲公仔麵都覺得反胃啊？邊樣容易啲呢？我哋教會有一位嘅長者，佢食煙食咗幾十年啦，佢一直都知道食煙對佢身體唔好，但係佢戒唔甩啊。咁佢初嚟大概4個月度啦。佢一直努力嘅禱告，我哋亦都為佢禱告啦。就係咁樣，佢就戒甩咗啦。並唔係因為佢成日喺度話俾自己聽唔食得啊，唔食得啊，綁住自己嘅手，而係真係神改變佢嘅大能。而且神唔單止幫佢戒煙，亦都令佢成為一個喜樂嘅人。我成日都見到佢笑眯眯，好開心嘅。呢個就係人能夠直接向神禱告敬拜，而喺律法規條之中得到釋放，係神俾人恩典同埋祝福啊。歌羅西書第2章，我希望你哋知道，為咗你哋同老底嘉嘅人，同埋好多從未同我見過面嘅人，我係點樣嘅努力奮鬥嘅，為咗使你哋眾人嘅心受到鼓勵，聯結喺愛裏邊，有豐豐富富嘅悟性同埋知識，可以認識到神嘅奧秘。呢個奧秘就係基督啦。一切智慧同知識都蘊藏喺佢嘅裏面。我講呢番說話係為咗防止有人用花言巧語嚟到迷惑你哋。而家我人雖然唔喺你哋嗰度，但係個心就同你哋喺一齊，睇到你哋生活井井有條，循規蹈矩，對基督堅信不疑，
我就好喜樂啦。你哋既然接受咗基督耶穌為主，就應該繼續嘅遵從佢，按照你哋所受嘅教導喺佢裏面扎根成長，信心堅固，滿懷感恩。你哋要謹慎啊，免得有人用空洞虛假嘅哲學將你哋擄去。呢啲哲學唔係出於基督嘅，而係出於人嘅傳統同埋世俗嘅玄學。因為神完全嘅神性有形有體咁蘊藏喺基督裏面，你哋喺基督裏面得到豐盛嘅生命啦。佢係一切執政者同掌權者嘅元首。你哋亦都喺基督裏面受咗非人手所行嘅割禮，係基督為咗除掉你哋嘅罪惡本性而行嘅割禮。你哋接受洗禮嘅時候，已經同基督一同埋葬啦。亦都藉住相信神使基督從死裏復活嘅大能，同基督一同復活啦。你哋從前死喺過犯同未被割除嘅罪惡本性之中，但係而家神卻使你哋同基督一同活過嚟啦。神赦免咗我哋一切嘅過犯，撤銷咗指控我哋違背律法嘅罪狀，將佢同基督一同釘喺十字架上，打敗咗一切靈界執政掌權嘅邪惡勢力，用基督喺十字架上嘅勝利公開羞辱佢哋。所以唔好俾人哋喺飲食、節期、朔日或者安息日嘅事上批評你哋，呢啲都只不過係將來嘅事嘅影，嗰真實嘅本體係基督。有啲人中意詐諦謙虛，敬拜天使，沉迷喺所見嘅幻象。你哋唔好因為佢哋而失去咗得獎賞嘅資格。佢哋隨從咗墮落嘅思想，無故自高自大，冇同身體嘅頭即係基督去聯結。全身係要靠關節同筋絡維繫，由基督嗰度得到供應，按神嘅旨意漸漸成長嘅。你哋既然同基督一同死啦，擺脫咗世俗嘅玄學，點解仲要好似活喺世俗之中呢？要服從嗰個唔可以攞、唔可以試、唔可以摸之類嘅規條呢？呢啲嘅規條都只不過係人嘅戒律同埋說教，係經唔起實踐嘅考驗。睇上嚟以為充滿智慧，但係其實只不過係自創嘅宗教，係虛假嘅謙卑，特登苦待自己嘅身體，但係對於克制邪情私慾係毫無用處嘅。我哋讀完成章嘅經文啦，讓我哋用呢幾節好快嘅重溫一下。歌羅西書嘅重點係基督啊。第9節話，神完全嘅神性有形有體咁蘊藏喺基督裏面。我哋認識基督就係認識神啦，亦都得到神所賜嘅喺基督裏面豐盛嘅生命。我哋都要認清基督係一切事物嘅元首啊。我哋都要學習站立得穩，因為呢個世代真係有好多異端嘅邪說啊。所以第6節話，我哋既然接受咗基督為主，我哋就要遵從佢，按照我哋所受嘅教導喺佢裏面扎根成長，信心堅固，滿懷感恩。願神祝福你。